啱先唔好意思啊，咁快就失陪啦，因為咧佢部機咧係阻止我，突然間失咗靈，刪咗添個網，咁啊我重新聽睇到，唔係重新翻呢句，其實係開翻嗰個熒幕留言啊係乜啊？我讀到邊段啊？睇翻先。希望老師要多啲留意留言或者笑口。老師讀留言咁慢，搞到我想失陪啊！Evan 又話出去曬多啲太陽啊！祖月女老師又話唔想觀眾失陪嘅話的話，讀錯咗啲口語添，好彩唔係喺度面試嘅，面試倉好似過幾日都考慮想去嗰間飲，係咪買嚟坐低買嚟飲呢個程序先啱，次序嘅冇問題啦。有月女老師又話唔想觀眾失陪的話，老師應該要多留意留言。阿 Kevin 啊，11101995，哇，好似知我冇出世份，真係未必係。出去曬多啲曬太陽啊！唱埋添，真係唱咗落。祖月女老師就話唔想觀眾失陪的話，老師應該要多留意留言。Kevin 就話唔好成日困於唔係咁話。Kevin 就話唔好成日困喺室內，同你朋友米葉又話好吸引啊。Kevin 又話係好吸引啊。米葉又話永遠估唔到你會表演啲咩嘅。呢種笑咧係我發自內心嘅。呢度話咩？米葉又話講咗啦，去翻 Kevin 嗰段咧，180多謝你支持我，有冇成呢個分鐘咧？係咪嘅比例嘅？祖月女老師又話希望老師多啲出外吸收靈感，方為觀眾之福。老師嘅戶外劇目最好睇，係啊，咁呢出都唔錯嘅，係咧，輕鬆嘅之作嚟嘅，就喺勞動節我自己經歷做出嚟俾你睇。老師而家會唔會出去啊？冇落雨或者唔係行雷，不過啱先都出咗街，所以唔得。哇！會唔會落雪啊？真係有冤情，冇路數，數還數，路還路，傾多幾句就步。係啦，步過研究威武，小老寶。頭先出街做乜？唔直播俾我哋睇，可惜，真係好可惜。話你學到6月雪咁嚟嘅，難得真係難得啊！嗰個口吻，將來我都好似笑琪琪放毒蛇嘅口型啊，係嘛？沒將沒難，口沒遮難。好，我都認識咁多。聽完，好收下飯，有口啲，夠啦。我比較瘦啊，有啲蚊啊，蟲啦啲，
哎呀，我要查下字條吉啦。好，有機會陣間再見啦，拜拜。收尾嘅，係需順利係知斷嘅。